好大進步。係咁，我有睇過幾集《新聞女王》啊，我都睇過少少，見到佢啱啱有你份，我好驚啊！而家咁惡咁邪，佢真實性格係咁啊！冇咁衰嘅，冇咁衰嘅真實。佢笑住嚟講嘅，唔係個個都睇好佢嘅今次，因為嗰套戲即係好出位啦。咁其他都精彩嘅，其他嘅角色都係。知等到應該，所以大家我都成日話，大家唔好咁心急啦。啲戲係要慢慢磨練出嚟嘅。有時你又要可遇不可求，一定要遇到一個好嘅角色，同埋好嘅團隊，咁先有得發揮噶嘛。就係你一個你都出唔到嘅，唔同做法咯。佢唔係奸嘅呢套，今次唔係奸，今次佢係一個好貪錢，但係其實佢又好圓滑嘅一個大律師咯。即係佢要氹得掂所有人。咁佢但係呢個大律師都雖然話好貪錢嘅，但係對呢個公家即係佢啲家人都係好好，因為由細識到大，所以都好錫呢家人。